首期10萬蚊就係喺坦洲買到呢啲咁嘅高端嘅一個住宅項目，送個產權車位，仲送埋你家私家電喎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錦啊，歡迎你收睇我嘅頻道。今日嚟到坦洲嘅金地世紀城啊，同大家嚟拆解一下呢個樓盤嘅一個優點同埋缺點啦。嗱，我依家嘅位置咧就係佢嘅一個大門呢一度啦。咁金地世紀城呢個樓盤佢亦都係有粵港直通巴，即係到香港、到人工島。到人工島大概就係20分鐘左右就可以到人工島，再啲金巴返香港，大概就係即係1個鐘左右一個車程啦。嗱，非常之方便啊！咁可以睇到金地世紀城佢呢個大門呢啲大理石，即係呢個成個一個面貌都係非常之靚噶，非常之古板啊！即係花咗好多心思去搞嘅一個樓盤嚟嘅。佢同佳景康城嘅話，都係一個對比一個項目嚟嘅，都係坦洲一個天花板一個住宅樓盤嚟嘅。咁我哋入去佢小區園林嗰度睇睇，因為佢小區園林都係一個特點嚟嘅，係一個法式園林嘅一個風格。OK， 好啦，咁入到我哋小區嘅園林呢入邊嚟睇睇，咁佢成個園林呢係一個法式嘅一個風格嚟嘅，可以睇到綠化率都係非常之高嘅，同埋小區都係大咗個好大一個泳池啊，就係呢個旁邊呢一度。嗱，小區環境係非常之好嘅，佢係分3期，我哋依家賣緊係一個3期一個項目嚟嘅。4棟、6棟、7棟同埋19棟呢3棟，其中19棟係一個樓王嚟嘅，面積就會大少少嘅咯。嗱，可以睇到成個小區啲非常之乾淨啊，唔會話好邋遢嗰啲，就係好舒服、好清爽啲感覺啊。好啦，可以睇到我哋呢個法式園林啊，係非常之開闊嘅。綠化非常之高，可以睇到我哋樓呢樓嘅一個樓間渠係非常之闊嘅，全部都係錯開嘅，採光通風係非常之好嘅嗱，非常之舒服呢啲法式嘅呢個園林啊。咁你上去我哋4棟嘅一個示範單位睇睇先。好啦，呢度呢就係我哋小區一個入戶大堂啊，可以睇睇佢整體一個風格係非常之高檔嘅嗱，佢同其他小區唔一樣，佢花咗成本嘅。你一入嚟一幅畫。咁旁邊咧就有個休息區嘅地方嘅啦，平時啲郵件放嘅地方啊，呢啲休息嘅地方非常之大氣啊！呢一個咁呢度先入到嚟我哋大堂上電梯嘅位置喎，非常之豪華啊！呢一個即係頂配啊！呢啲咁嘅一個裝修，即係同佳景康城係有得一比嘅。咁你依家上嚟我哋樣板房嚟睇睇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咁我哋上嚟我哋樣板房啊，2梯4伙嘅。首先我哋嚟睇一睇呢個04呢個戶型咧，125方嘅。咁呢個戶型咧，佢贈送面真係超多啊！你一入門，即係未入門之前，呢度就有一個好似係寵物間咁，即係送俾你自己用噶。咁呢一間係南北通透一個戶型啦，一入嚟嘅話就係一個書房嘅位置啦。呢啲全部都係交流標準嚟嘅喎，同埋呢個智能密碼鎖，仲有個人面識別。但呢啲全部都係高配嘅，全部都係一個交流標準嚟嘅。咁入到嚟呢一度就係我哋餐台嘅位置啦，南北通透。嗱，呢度窗可以打開，即係望出去景都係冇遮擋嘅，唔會有咩啲樓即係遮擋到你啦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廚房嘅位置啦，3件套全部都係一個交流標準嚟㗎啦。交流標準都係非常之高嘅，華帝啊嗰啲知名嗰啲品牌，我話嗱呢個客廳咧就有4米幾嘅客廳開間，非常之闊落。咁呢啲陽台真係幫你打好晒㗎啦，非常之闊落㗎，即係望小區園林啦，可以望到我哋小區一個法式嘅一個園林，非常之靚啊！嗱，跟住再睇埋我哋其他3個房間嘅一個休息區咧，4房2廳2衛，其實可以做5房嘅。嗱，呢度仲有一間客房，好大，仲有呢一度仲有一個兒童房啦，飄窗全部幫你打好晒㗎啦，做得非常之大。嗱，再過嚟呢個地方就係我哋一個公共一個衞生間㗎啦，仲有一個乾濕分離嘅。呢度咧仲可以做一個兒童房，即係話依家係4個房間咯。嗱，呢度咧係一個主人房。都係做得超大，有個衣帽間嘅地方，有個圖間嗰個地方。嗱，呢個125方
即係你同街嘅空性或者係同其他樓盤對比嘅話，呢個樓盤係可以打嘅，係非常之實用嘅呢個樓盤。金地世紀城佢呢個戶型，即係各方面交樓標準啊，同埋呢個使用率啊，即係樓間距啊，啲視野啊，都係非常之好嘅。咁我哋再睇埋佢其他兩個戶型啦。入到嚟呢度咧就係有三間戶型，嗰棟係一個單邊位嘅。咁呢一間係一個88方嘅一個3房2廳一衛一個戶型。咁呢個咧就會細咗少少，但係都 OK， 即係你人少住我都 OK。咁入到嚟呢度係一個廚房嘅位置，一個 L 型嘅，都係超大。嗱，呢度就係餐客廳一體嘅一個戶型咧，陽台都係幫你打好晒嘅。呢啲咁嘅風格，唔知你中唔中意？都係可以睇到小區園林啊！嗱，非常之靚，基本上啲樓間距都係非常之闊㗎，唔會話有遮擋到啊。咁呢個就一字排開一個休息區嘅啦。咁呢度作為一個主人房啦，嗱都係非常之大。咁呢度咧就做一個兒童房嘅位置咯。洗手間同埋洗漱台都喺呢一度，就通到呢個客房嘅呢一度，即係做兒童房都可以。嗱，呢度就係3房2廳一衛呢個戶型啦。再睇埋最後一個90幾方嘅，佢送嘅面積都係非常之多嘅。嗱，好似呢一個02呢個戶型咧，嗱呢度就係送嘅咯，即係等於送咗間房咁咯，送咗個雜木間。嗱，呢度係90幾方嘅，呢度係全部係送嘅，98方。入嚟呢度全部都係一個膠標嚟嘅，啊啲櫃仔全部都係個膠標嚟嘅。呢一套98方都係做到南北通透嘅，嗱兩邊採光非常之好。呢個就係我哋廚房嘅位置啦。呢度陽台就冇風，98方。嗱，景觀係非常之靚嘅，冇遮擋。跟住再睇埋我哋嘅休息區咧，呢度就係一個第一個房間，飄窗全部打好晒嘅。呢度就係一個衞生間，公共衞生間嚟嘅。咁呢邊咧就係做一個兒童房啦，都唔會話好細，都係幾大下嘅。咁呢個就係主人房啦，帶咗一個洗手間，一個套間嚟嘅。嗱，呢一個咧就係我哋4棟嘅一個全部嘅戶型啦，2梯4房，125方單邊位，88方，仲有個98方，呢3個戶型。好啦，咁我依家嚟到我哋19棟呢個樓王單位2梯3房嘅，佢一共有2個戶型。首先係呢個120方，你睇佢一入門，呢啲全部空間都係你自己嘅喎。嗱，呢個120方嘅，仲有一個4房一個戶型。呢個係一個膠標嚟嘅，一入戶呢度有個好大個櫃仔啊，即係入戶花園做得非常之大。咁呢個就係朝南向嘅咯，非常之闊落呢一個120方。咁佢呢個戶型咧就有一個特點，佢就係動靜分明，即係私密性非常之高。佢係兩邊嘅。咁呢一邊咧就係佢嘅一個兒童房嘅位置啦，仲有呢個套間嘅位置啦。咁呢邊嘅話你可以做一個長輩房啦，嗱都係幾大嘅呢一間。咁呢個戶型咧，佢就係有2個套間嘅。嗱，啲景都係非常之靚，可以望到小區園林。嗱，咁嚟到呢度咧，又係2間，即係分開4間房。呢度就係公共衞生間嚟㗎啦。咁呢度咧就可以做一個客房嘅位置啦。加埋呢一度嘅話，做一個兒童房、客房都係冇問題嘅。嗱，呢啲全部幫你整好晒嘅，全部都係一個交樓標準嚟嘅。咁你再睇下另外一間嘅一個戶型啦。咁呢度咧就係佢141方嘅呢個戶型啦，係雙套間一個戶型啦。一入門咧就係做到一個好似儲物間咁，因為佢呢度係做一間房，即係你儲物間都得。佢整體係有4間房嘅。南北通透，呢度餐廳同埋廚房嘅位置，睇到出去景觀都係非常之靚，睇到小區園林嗰啲地方。
嗱，到咗呢個客廳嘅位置咧，佢開間都係有4米幾㗎啦，同埋呢啲陽台全部幫你打好晒㗎啦。呢個陽台嘅景觀就靚啦，直接可以望到我哋小區一個中心嘅一個園林啊。下邊就係兒童遊玩區嘅咧，非常之靚呢一套140方一個樓王。咁如果俾你揀，你會揀佳景康城嘅144方，定係會揀金帝世紀城呢個141方呢個呢？嗱，呢度呢就做到一個兒童房啦，呢度就係一個套間嚟嘅，即係呢度你去咗個長輩房啦，呢度係我哋公共衞生間嚟嘅，呢度就係一個兒童房。咁最後一個就係我哋一個主人房啦，都係一個套間嚟嘅，做到非常之大，景觀都係非常之靚。呢個係19棟一個樓王單位，咁單價就15000幾左右啦，但係呢啲豪華裝修俾你嘅，送埋一個車位，仲帶埋啲家私家電俾到你嘅。好啦，今期視頻咧就分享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對呢個樓盤有興趣嘅，可以私信我或者係 WhatsApp。我發啲詳細啲嘅資料俾你，大家現場嚟睇睇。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